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奇虎啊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姜濤墮海呢件事喎。話說姜濤就喺6月24號下午大概4點半呢，就喺中西區海濱長廊1號碼頭墮海，最後俾救援船接報到場，就將佢救起。救起嘅時候仲係清醒嘅，最後被送咗去文輝道中區政府碼頭，再交由救護車送去瑪麗醫院嘅。好彩佢應該冇乜大礙，就透過經理人同大家講唔好意思，就話呢自己唔小心跌落海嘅，就唔好有任何揣測。咁現場有位目擊者呢，就喺側邊釣魚嘅李生，佢就話當時呢，其實唔知嗰位係姜濤，就見到人跌落海，再浮再沉，咁就拋個水泡俾佢啦。咁見到佢嘅情況呢，睇唔出佢飲過酒，亦都認唔到佢係姜濤。總之有人呢就救啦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咁首先呢單嘢發生咗之後呢，當然好多人都出嚟講啦，尤其是嗰啲好唔中意姜濤嘅 haters 呢，就開始留言笑佢啦、鬧佢啦，話佢幅相好肥又點點點啦。我就喺度諗啦，點解張相會曝光嘅？影嗰位應該唔係記者嚟㗎，究竟點解可以喺人哋受咗傷嘅時候即刻影人相？即係如果係一個普通市民受咗傷，俾人救上水，你仲有冇咁好閒情逸致攞部相機出嚟影人呢？然後仲要擺上網公諸於世。其實我覺得姜濤都幾慘，撇除佢做歌星嘅身份，佢都係一個普通嘅後生仔，已經唔好彩跌咗落水。即係我唔知佢自己跳落去啊，又話唔覺意跳落去啦。佢話唔覺意跌咗落去嘅，咁仲要俾人影相，影到佢咁核突，擺上網笑，真係好冇陰功啊！我覺得先旨聲明呢，我就唔係姜濤 fans，亦唔係 MIRROR 嘅忠實擁躉。咁其實我覺得我咁大個人啦，即係中年人，見到一班後生仔，無論乜嘢原因紅咗，令到香港咁多人開心，我覺得都係值得高興嘅事。就唔係見到佢哋九唔搭八，都唔係我中意嘅類型，咁鬼紅，跟住呢就捉人哋啲嘢嚟笑啊，尤其是成日笑佢肥啦。可能我自己都係肥人啊，身同感受。我覺得其實佢咁後生，俾咁多人評論呢，真係好難接受。我唔明白點解香港咁多人變成咁樣，見到人衰，無論咩原因都好，都唔應該想去死係嘛？有啲留言真係好賤格噶喎。咁呢度唔詳細逐一講啲留言啦，但係大概呢都係笑佢覺得佢抵死啊，覺得佢冇用啊，話佢點解睇唔開啊？好多人想好似你咁紅都唔得啊，你又走去死啊，唔死都冇用啊！我真係咩都有人流，係咪黐線㗎？我想講，我明白好多人覺得，哎呀，你而家咁紅，俾我好似你咁紅啊！我話真係唔理啲 haters 啦，我都明啊，因為我已經去到中年啊嘛。嗱，老實講啊，我哋細個嘅時候俾人抨擊咧係特別唔開心。因為唔明白人哋點解要抨擊我嘅，我好人好姐冇得罪你，點解要鬧我？即係好似我細個咧行出街成日咧，尤其是小學嗰陣時啊，成日俾人無端端嗌我肥妹、肥婆乜乜乜，哇！我小學嗰陣時真係好自卑啊，好傷心。即係點解我行過路過有咩得罪你啫？咁多肥人唔得嘅咩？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當我年紀漸長嚇，啲細路係冇咁多口噶啦，見到你係大人。咁啲大人亦都唔會無端端笑你嘅，至多暗啞底笑下啦，可能。咁咧，慢慢地你會習慣接受自己，愛自己之後咧，你就唔怕人笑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就一路都咁鬼肥啦。咁當然呢個係講笑啦。咁我咁樣講，只係想帶出咧，唔好話佢冇用，唔好話佢接受唔到人批評，亦都唔好話佢話你紅咗，你梗係要俾人批評噶啦，都唔係。我覺得係體諒下人哋，始終都係一個後生仔。講真，我諗佢都唔知自己真正原因紅成咁，咁多人中意佢，啲 fans 應援到咁誇張，係點解？我諗佢都唔知點解。有時可能真係命水，因為好多係幸運都唔奇。咁當佢唔知點解自己咁紅，又突然間唔知點解咁多人咁憎佢嘅時候呢，佢嘅內心應該好多交戰，好唔開心。重點就係佢話過自己好中意食嘢，而家被逼減肥。我諗嗰種心理狀態咧係非常差，而且佢一舉手一投足都俾人睇到，打波有幾廿人
都唔係幾人添，可能百幾200人圍觀佢打波，haters 又話佢肥，fans 又喺度嘈尖叫有聲。咁當然後來啲 fans 好好啦，喺側邊睇就唔再喺度歡呼咁樣。但係佢已經冇晒私隱，唔係話你做咗藝人就食得鹹魚抵得渴。點解咁多藝人咁多公眾人物冇佢咁樣咁多 haters 嘅？點解要咁嬲佢呢？有啲人話係因為啲姜糖姜粉都好乞人憎點點點，咁你哋咪自己撕片咯，唔好攞佢嚟鬧啊嘛。有冇人性啫？人哋而家跌落海，乜嘢原因都好，叫做把口唔好作孽，留翻啲口得唔得？唔需要呢，見到人哋 PK 最開心噶。無論點都好，希望姜濤呢冇乜嘢，亦都唔係話有重度抑鬱走去自殺。希望佢只係一時失足，或者一時貪玩又好，點樣都好啦，跳咗落海。總之就希望佢冇病冇痛，健健康康。其實呢單嘢我諗最心痛係佢父母啊。希望姜濤如果聽到好多唔係憎佢嘅人留言，睇一下呢個世界雖然好多人唔中意你，但係亦都好多人愛戴你。甚至乎我哋呢啲平日都唔提起你嘅人，見到你咁樣後生仔跌落海俾人笑，都戥你唔抵㗎。真係呢個唔係話中唔中意你 fans 唔 fans 嘅問題，係正常一個人都唔應該咁折墮，無端端喺度鬧一個同你應該係冇得罪過你嘅人。真係希望再呼籲下啲人積下口德啦。真係呢個世界可能有報應㗎，唔好咁多口。見到人唔好呢，應該幫人；見到人好就祝福人，咁先啱㗎嘛。嗱，咁因為姜濤呢件事呢，我都專登上網揾 AI 問下其實一個人要開心應該係點呢？點做好呢？因為已經好多專家分析過，咁我好難逐一揾到啲專家嘅嘢去俾大家。咁其實 AI 都係大數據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問下 AI 一個人要開心應該點呢？但係我睇完之後呢，發覺原來好多嘢應該做咗會開心嘅，阿姜生可能都真係做唔到，所以點解佢會咁唔開心呢？我唔係假設佢今次跌落海係自己跳，即係我話其實佢要開心都唔容易咁解啫。嗱，咁 AI 就話啦，要開心要從多方面着手，例如咧做自己中意嘅嘢啦，同親友相處，保持運動，享受美食，培養興趣，學習新事物，同埋咧同大自然接觸等等。另外要保持樂觀嘅心態，學會感恩，以及適時地放鬆同休息都好重要嘅。咁聽完以上種種可以令人開心嘅方法之後，我覺得姜濤好似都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喎。嗱，你話培養正面心態，練習感恩，我諗 OK， 好多人都得嘅。每日花啲時間面對下生活裏面美好嘅事，就算我覺得見到一啲好少嘅事都係好開心，例如見到一個 BB 仔喺度笑啊，見到啲好味嘅嘢，食唔食到都好，應該開心。自己喺一個咁富足嘅社會，唔食到要減肥都起碼係有啊，同埋間唔中就算減肥都可以抽啲時間食少少嘅，係咪？我自己真係好認同要感恩，因為一個人感恩呢，就易知足，易知足就冇咁易唔開心噶啦。咁另外佢就話啦，要設定小目標同埋達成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啱，因為人生冇目標咧，就會冇目標冇方向，就會唔知自己為乜喺度生存。有時覺得做人係戇居或者痛苦添啊，係嘛？咁所以如果有目標感咧，你做嘢嘅時候就會有自信有成就感。咁但係我覺得姜濤呢樣嘢應該係會有，如果唔係佢都唔會走到今時今日啦。如果有睇過佢以前嘅報道，都知道佢參加過好多嘅歌唱比賽，走到今時今日噶嘛。咁我覺得呢度佢做到嘅。咁另外保持樂觀呢，就唔容易喎，老實講係容易，做難啊。遇到困難盡量揾好嘅方面去諗。我就知阿媽係女人啦，咁有時啲困難真係好得人驚噶嘛，點諗啫，係咪先？人人都有脆弱嘅時候，所以我覺得保持樂觀就盡量啦，做唔做到就真係要啲歷練啊，我覺得。不過提醒自己要往好嘅方面諗，阿 Q 精神都係要嘅。咁另外啦，享受生活方面就係培養自己興趣，例如閱讀啊、聽音樂、畫畫、做手工。咁我諗姜濤嘅興趣係唱歌，都 OK 啦，佢都唱緊歌，所以呢方面要好好享受一下。
譬如食唔到嘢啊，因為佢都講過佢食嘢係最開心。譬如唔可以食好多美食嘅，咁咪盡量減咗啲肥，再食少少咁啦。冇辦法啦，做藝人有 image 噶嘛。又或者你好似阿 Era 肥仔咁樣咯，直情叫自己肥姜或者點樣改變個形象。我相信真正中意你嘅人係唔介意你肥咗嘅。咁而 haters 咧，就算你點瘦點靚仔，佢都會挑剔。所以咧，有時做翻自己都好重要。若果有一日真係頂唔順，要減肥好辛苦，咁咪肥翻啲咯。唔係叫你肥到300-400磅，咁你肥咗好似而家咁，或者食下嘢都無區啊。反正你咁辛苦，啲人都 hate 你噶啦。咁點解唔放開自己做翻自己咧？我相信你真正嘅粉絲咧，一定支持。另外要自己開心咧，AI 話咧同親友相處都好重要。咁我覺得係喎，即係除非你同親友唔啱牙啦，冇計咧。我諗親戚唔啱就好多人都會，但係點都會有啲朋友㗎。其實我覺得姜濤喺呢方面係非常慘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咧，佢有個超級好朋友同佢並肩作戰、打波玩，係去世咗㗎嘛，幾年前。所以我諗呢度對佢打擊都好大，真心好朋友又冇咗，又成日俾人笑。希望咧阿姜濤快啲揾到個真心好朋友啦，或者同父母傾下偈。我相信父母係最錫佢，呢個世上最愛佢嘅人，所以希望佢揾到佢自己嘅出路，就開開心心做人。另外 AI 仲有話咧，要照顧好自己，規律作息、充足睡眠、均衡飲食、適量嘅運動。咁我明白嘅呢樣，但我諗做藝人好難做到，尤其是充足嘅睡眠。其實咧唔夠瞓唔夠食咧，已經好易抑鬱噶啦。可唔可以咧？真係，我覺得抽啲時間俾自己瞓好食好，再重新出發，努力喺工作上咧。即係我唔係講姜濤一個人啊，所有人都係。如果發覺自己唔係咁開心啊，好抑鬱咧，真係要抽啲時間做自己中意嘅嘢。即係可能屋企好嘈好煩，咁咪盡量可能租一間小酒店或者租間房去圖書館乜都好，靜靜地思考下，跟住食一餐自己中意嘅嘢，唔係一定要貴，唔係一定要肥美，總之自己中意享受嘅食物。咁之後咧，重新出發係真係有啲幫助。我自己就係呢啲咁嘅人啦。你睇下我幾肥美，咁我係中意食嘢嘛，又中意講嘢，咁所以我咪拍 YouTube 又食嘢，得閒又同朋友去玩，咁咪好咯。即係我會知道自己工作壓力都好大嘅時候，喂，咁我都要 balance 一下噶，唔係真係會癲噶。香港咁鬼繁忙，搭個車你都想嘔啊，有時逼到係咪啊？即係嗰種壓迫感、壓力感、速度感咧，喺香港做人咧真係好大壓力，所以咧大家一定要舒緩下自己。唔好逼得自己太緊，始終最幫到自己同埋最愛自己嘅人就係你自己啊嘛。嗱，一句到尾，無論 AI 又好，專家都好，講嚟講去都係叫人哋咁樣去平衡自己噶啦。最重要就係保持樂觀啦，要休息，要享受生活，要感恩啊，同埋咧要曬太陽係真嘅，因為你接觸下啲陽光曬下你咧，個人都正面啲。可能因為有啲維他命 D 啦，唔知係咪啊？我都唔識。我相信咧，始終都有啲作用嘅。咁你話去學習新事物啊，整理環境嗰啲，我都知道係有用，但係唔係人人都做得到。只係我覺得我自己咧最有用咧，就係揾人傾偈，係冇死噶。因為有啲嘢講咗出嚟咧，其實可能唔係咁大件事，或者你釋放咗就 OK 噶啦。咁我明白有啲名人明星係好難揾到自己心目中傾訴嘅對象啦，但係唔緊要，我覺得你肯開口，總會有人肯同你傾，只要你敞開心扉。仲有，我身為一個中年人，可以呼籲下一啲尤其年輕嘅人，如果你而家真係好唔開心，好多困擾，我話俾你聽，千祈唔好俾佢打敗你，因為你而家面對嘅嘢，可能係你人生好少嘅部分嚟嘅啫。如果你咁都俾佢打敗咧，真係唔知點行落去噶。我明白而家我講係好容易，因為我已經度過咗好多難關。但係咧，我老細講得好好，佢成日話咧，無論幾大件事，你3年後望翻轉頭都係一件普通嘅事，或者係一個笑話。尤其是嗰啲咩失戀啊、減肥唔成功啊、讀書唔成啊，又話要死嗰啲，千祈唔好啊！你回頭望咧，真係戇居啊！我覺得咧，做咗成年人之後咧，
你會發覺原來呢冇嘢慘得過病同埋窮。只要你做好呢兩樣嘢，冇乜發生嘅話呢，我諗呢你嘅人生都唔會太差。所以趁後生應該係儲下錢，保持身體健康。我相信你去到中年呢，成個人又開心又豁達。千祈呢，尤其是後生嘅人，唔好喐啲就諗輕生，因為係唔值得，冇人值得你喪失你嘅生命。保持健康身體，儲蓄，將來留翻個錢。40零歲呢，財務自由，喺你黃金嘅歲月，去多啲旅行，去玩，去食，去瞓，咁你人生就會開開心心。嗱，今日長話短說，希望大家中意我條影片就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可以留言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我唔知我講嘅嘢有冇道理，但係我希望我嘅片都可以俾到少少正能量大家，尤其是希望有機會俾姜濤聽到。我希望你知道呢個世上真係仲有好多人支持你，即使係我呢啲咁嘅無厘頭肥姨姨都唔想你衰噶。你係一個有為年青人嚟噶，繼續加油，唔使理啲唔中意你嘅人，因為冇人係完美，每個人都會有 haters， 包括耶穌，包括佛陀，包括好多聖人都係會有 haters， 所以唔使理 haters， 你聚焦喺愛你嘅人身上就得噶啦。好多謝大家，下次見。